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雞尾蝦頭盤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呢，我要示範嘅呢就係雞尾蝦 shrimp cocktail。咁雞尾蝦呢就唔一定要用新鮮蝦，可以用雪藏蝦，但係唔可以用冰鮮蝦，因為雪藏蝦佢係積雪㗎，咁同埋新鮮蝦兩種都會脆。冰鮮蝦呢，有陣時呢可能你會啲蝦係霉㗎，咁就唔好食啦。Let us begin。咁整蝦呢其實好容易嘅，咁有兩種做法嘅，一種呢就係成隻連殼攞去淥完呢先搣剩條尾，咁呢就拎住嗰個位，咁嚟點個汁食。另外一種呢就好似我咁，因為有小朋友，我剝晒殼㗎，剝晒殼之後呢就可以容易啲食，就唔使剝殼，啲小朋友唔驚食到殼。咁啊準備一盤水，咁啊大概5杯水啦，跟住落半個檸檬，咁啊先知啲汁，跟住呢就連埋個檸檬擺落去，咁啊記得洗乾淨個檸檬花。跟住呢就落2湯匙嘅鹽，2湯匙嘅糖落去，因為你要有佢個蝦，如果有啲人唔點汁呢，就咁食，你都要有少少鹹味，同埋要有個檸檬香味喺度，所以就要用呢個水去煮嗰啲蝦，咁就會好食好多嘅啲蝦，彈口同甜同埋好味。因為你用咁嘅方法整呢，其實雪藏蝦呢都已經冇晒嗰陣雪味，所以我話點解雪藏蝦同新鮮蝦都得，其實就唔使用到新鮮蝦，用雪藏蝦都得噶啦。啲蝦呢我就剝咗殼，咁呢而家等個水去煲滾嗰陣時呢，我呢就要整個汁。好容易，你記住4、3、2、1，4湯匙嘅茄汁，3湯匙嘅辣椒醬，2湯匙嘅芥末醬，1湯匙嘅檸檬汁。呢個 chili sauce 呢，辣椒醬呢就唔係普通咩桂林辣椒醬嗰啲，呢個呢係要甜甜辣辣嘅，你可以用呢一種，或者呢用士拉茶都得。但係我就比較中意用呢一種啦。咁跟住呢，芥末醬呢就有cream 嘅，我而家用緊呢隻冇咁辣，同有啲呢係得水啦，一粒粒咁樣嘅。好多人會點呢個醬嘅食牛扒嗰陣時，食 prime rib 嗰陣時，咁但係呢，你可以用呢個撈亂個汁呢，除咗食點蝦之外呢，食呢個牛扒點呢都好好食嘅。落完個檸檬汁先，跟住呢落幾滴 Tabasco辣椒仔汁，咁呢最尾先落個芥末汁，因為個芥末汁呢你可多可少，你其他嗰啲呢都甜甜地嘅，即係多都唔緊要，但係呢個芥末汁呢一多呢就辣得滯啦。個辣椒仔呢我就落幾滴嘅啫，咁但係如果你話食得辣，你中意辣啲嘅，你可以落多少少。但係我屋企有小朋友，純粹攞佢個香味。以我咁耐呢整呢，就2湯匙呢就好夠啦，呢個分量。咁如果你話你哋中意食辣少少嘅，攻鼻少少嘅，咁可以落多半湯匙咁加，就唔好一次落太多，就翻唔到轉頭。就係咁。搞完咗個醬之後呢，就準備啲冰啦。因為呢，你一陣呢個水滾呢，你就熄火，擺啲蝦落去呢，就浸熟佢，浸3分半鐘。跟住呢，1到3分半鐘呢，就即刻攞啲冰呢倒落去呢一盤熱水入面。跟住等啲蝦呢就即刻冷凍，咁呢就啲蝦呢就會爽口同埋鮮甜。呢個就係你出面餐廳食點解人哋做到嘅方法，就係呢個竅門。所以呢，浸熟佢，你揾個筷子攪一攪，跟住就由佢擺，記住3分半鐘，唔好多唔好少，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擺冰落去，啲冰一落去呢，大概20秒咁啦，你啲蝦就要撈上嚟噶啦。咁之後呢，就擺盤啦，咁切幾片檸檬，食之前呢，擠落啲蝦上面，再點個汁呢，就更加好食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啊，唔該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